Jawline 係咪啊？幾好，真係哇！Jawline 呢個我想講真係非常之好同埋有效果，完全因為咧Harry 我就知道啦，因為頭先我哋都講過就係其實佢呢一個咧就即係同即係其他嘅一啲嘅即係溶脂針唔同啊，佢呢一個打落去除咗個感覺咧。即係又唔會好乸又紅又好腫之外啦，佢仲可以有埋收緊嘅功效，所以你話做 jawline 做收雙下巴不得了，你可唔可以講解下點解咧？點解？首先第一件事咧就真係最好，即係點解會係 jawline 咁難減咧？即係如果你唔靠呢啲針嘅話，其實係或者唔靠機嘅話，其實你真係好難減。因為全身你做親運動，你點會淨係做到 jawline 去減嘅啫？所以其實基本上係冇方法。而你跑步嘅話，你全身減噶嘛，咁幾時得嚟輪到你嗰 jawline 嗰少少位減啦？所以真正要精修塊面咧，真係冇得唔靠呢啲針或者唔靠呢一個嘅儀器去幫手做到嘅。咁佢就一樣可以好針對某個位去擠壓啲脂肪酸出嚟啦。然之後你用同樣嘅方法去消耗，就會即係佢哋都會捨難取易嘅，咁所以咧，即係我哋嘅身體都係捨難取易咁樣去擠壓佢利用嗰啲三酸甘油脂，再提供能量俾我哋嘅。咁所以當佢呢啲位嘅時候嘅脂肪酸走咗出嚟嘅時候，佢脂肪細胞細咗，你又用咗佢嘅時候咧，自然而然就好容易受到啦。亦都好似頭先 April 咁樣講啦，咁除咗真係令到個脂肪細胞細咗之外咧，亦都令到你嘅收緊啦、水腫啦，呢啲都係改善到嘅。咁所以就即係點解咁有效？佢話係一個咁嘅原因咯。係好正嘅一件事，